大家好啊，欢迎翻到嚟 NHK 广东话军事频道节目啊，军武起言啊，我哋节目主持人 Larry 啊，咁呢个咧系第一节嘅世界防务消息嘅情况啊，咁啊呢个咧都有啲网友咧都要求啊，咁啊讲下咧呢个嘅 MQ-25 啊，咁啊呢个第一次嘅空中加油嘅情况啦，咁啊所以咧我哋都同大家咧就即系报道下啦呢个消息啊，咁啊讲起咧就呢个嘅 MQ-25 啊，咁啊佢因为咧就中咗标啦吓，咁啊就关于咧呢个嘅海军嘅无人加油机啊呢个 project 啊。咁啊，所以咧就你见咧佢攞咗8亿左右啦，咁咧就去做咧4架，咁啊4架你当系 prototype 嘅嘢啦吓。咁佢而家呢一架咧，咁啊叫 test one，即系或者叫 T one 啦。咁啊呢部 T one 嘅机咧，咁啊首先咧就走出嚟先嘅。咁啊嚟紧咧就有3架啦。咁咧就即系我哋讲呢个嘅工程开发机啊，咁咧就会咧再做出嚟。咁啊其实咧佢就攞咗咧大概8000万咧，嚟紧咧又会咧有多3架。咁即系其实咧。前前后后咧就应该会有咧7架吓，一个 MQ-25 啦，咁啊比较即系初代嘅原型机咧会走出嚟，咁咧就会做咧呢个嘅测试咁样情况嘅。咁啊讲起咧呢个 MQ-25 啦，咁啊今次咧呢个咧咁历史性嘅时刻吓，咁咧就做咗4次嘅加油嘅，咁啊4次加油咧都来自于呢一个咧 prototype 咧 T1 啦吓，咁呢个嘅 tester 啦。咁咧就另外咧就有呢个嘅 VX-23 啊，呢个咧嘅测试中队啊嘅呢个 FA-18F 啦，咁咧就可以咧俾佢加油嘅情况啊。咁啊，成件事咧个飞行嘅时数咧总共系4.5个钟嘅。咁咧就当然啦，咁啊成件事啦吓，咁咧就有呢个嘅 FA-18F 咧，咁样咧就去咧帮即系做咧呢个空中加油呢个情况啦吓。咁啊，主要咧就即系佢哋去飞入去咧嗰个嘅无人机嗰个位置啊，咁啊然之后咧。去做啲個 checking 啦，例如咧開始睇嗰個圓管啦，去睇咧嗰個追套啊，咁個追套即係成日大家見咧，就嗰個咧吸落去咧前面嗰個加油管嗰個位置啊，咁啊然之後咧就即係嗰個航風咧，基本上咧就會咧飛去佢後面啦嚇，咁啊然之後咧就準備一個預備嘅位置咁啊排隊啦，咁啊然之後咧就會開始咧就所謂啦攞支加油針咧吉過去啊。其實 suppose 啊，MQ-25咧，因為咧佢都唔係全自動嘅，佢其實後面咧都有操作員嘅，咁所以佢要同咧。呢、这個嘅即嗰度航風咧就進行呢個嘅無線電嘅聯繫啊，然之後咧咁啊開始咧就去接觸啦，咁啊接觸咗之後咧，跟住咧就會開始咧就受油。嗱正路咧今次呢個受油咧就同正常咧就會有少少唔同㗎嚇。咁啊今次咧主要咧就叫做乾接觸啊 dry contact 嘅，咁咧就佢嗰個情況咧就係掂咗先，然之後咧就冇燃料咧就係落去嘅。咁啊，跟住咧就大概咧會繼續飛啦嚇，咁啊飛到咧某個高度啦，咁啊個有傳個高度嘅大概咧係10,000英尺左右，咁跟住咧就會咧就進行咧加油嘅情況嘅。咁啊點解會咁分裂咧？即係今次咧就做嗰個嘅我哋叫乾接觸或者濕接觸，濕接觸即係咧會即係會落油嘅情況啦。個原因咧就在於咧佢嗰個嘅加油倉咧嗰個位置啊，咁啊俾大家咧睇睇嗰個位嚇。咁咧就呢一个啊，咁啊呢一个咧，佢咧本身啊呢一个嘅加油呢个装置咧，其实同啊传统咧我哋讲嘅大黄蜂啊嗰个嘅加油，即系我哋讲 buddy 啦。咁大家见到咧，通常咧大黄蜂咧就会同翻大黄蜂自己咧就做翻个伙伴加油嘅情况噶嘛。咁啊佢咧个追套咧同埋嗰个加油仓咧，其实 suppose 啊咁啊都系用埋咧同一款嘅。咁啊所以咧就理论上咧个适应上咧就冇特别咧大嘅问题啊。咁啊讲起啦，就是、今次咧呢一个咧嘅加油嘅套件啊。咁啊，今次咧加嘅油咧，其實係好少嘅啫。個原因係在於嚇，嗰個嘅油箱咧，同埋咧，我哋講咧呢個嘅加油啊，呢個嘅油站呢個位啊，個 air station 啊，個位置上咧，其實咧就個線路上咧就係冇特別連接嘅，所以可以咁講咧，佢抽唔到咧機入面啲油噶。咁啊，即係只啊油咧，佢本身嚇僅存咧少少嘅油咧，咁喺嗰個箱入面咧就可以咧即係加油咧，就加落去咧後面嗰個超級大黃蜂嘅啫。咁啊，所以其實 suppose 咧俾咗好少嘅啫嚇，咁啊大概咧俾300磅多少少嘅燃料。咁其實咧你見咧就唔係真正啊，即係咧平時咧去加足油嘅情況嘅。咁啊，即係純粹試一試嘅情況。咁咧其實基本上啊，即係我哋講到佢真係咧輸油咧嗰個時間咧，10分鐘鬆少少嘅啫。主要咧就都係頭先我哋講啊嗰個乾接觸嘅時間咧就會係比較長。咁啊，當然啦，主要咧都要做翻個 testing 啦嚇，咁咧就做即係有效嗰個嘅轉移，即係話咧你去接觸啦，咁啊，然之後跟住分離啦，咁啊成件事啊，咁啊即係都要處理嘅。咁所以咧，今次咧即係咧做咗呢一個嘅測試之後咧，
嚟緊咧，佢喺6個月之後啊，咁啊會咧去咧航母噶啦，咁咧就上去咧就會做測試。咁啊做測試嘅時候咧，亦都會同 U2 啊，即係我哋成日講咧鷹眼啊個機隊咧，咁咧就會合作嘅去做，咁啊做一啲甲板嘅 test 啦嚇。咁啊到時咧就會擺上去做呢個甲板處理工作。不過比較特別嘅地方咧，就在於咧，其實而家嚇我哋講咧 MQ-25 咧，其實佢上面咧。就未處理到咧，即係彈射器同埋咧，就我哋嗰個翻嚟嗰陣時咧，嗰個嘅捕獲嘅回收啊，咁啊，所以咧就未做到嘅。咁所以究竟咧，到時咧有冇機會咧彈射翻嚟嗰種嘅空中加油咧？咁啊就比較奇怪。我哋估咧 T1 咧唔會做嘅。咁啊，如果要做咧，我估咧就下一個咧，我哋講咧就即係嗰個嘅工程嗰個嘅工程驗證機啊。咁咧就嚟緊咧，喺2022年下年嘅秋天左右咧，先會即係如果根據個時間係得嘅話咧，就到時啦，2022年嘅第三季咧就會交。咁啊交付之後咧，先至咧有得玩嘅。咁我估啦嚇，咁啊個引擎都係咧用勞斯萊斯嘅嚇，咁啊就 AE3007N 啊，咁啊 N 啊即係 for 咧 Navy 嘅。咁啊，所以其實 suppose 啊嚟緊咧有呢7架啦 EMD 啦，咁啊呢架叫 T1 嘅第一架啦。咁啊，所以咧，所有功能上咧，設計上應該一樣，不過咧，功能上啦，我估咧都仲係保守少少。咁啊，今次都係咧，主要係試飛啦，同埋咧個 contact 嘅位置咧為主。咁啊，今次咧一個咧相當之劃時代啦嘅一個空中無人加油機啊，咁咧就即係去幫手咧呢個嘅海軍嘅戰機咧做呢個空中加油啦。咁啊，主要咧即係 extend 啦，咁咧就嚟緊嗰個海軍嘅艦載機嘅攻擊嘅範圍啊，咁啊令到佢咧可以咧。加長咗啊，咁咧就即係去應付中國嘅 A2AD 咧嗰個戰術咧嗰個情況啦。咁啊講起今次咁啊飛佢又唔係首飛嘅嚇，咁啊之前咧大家記得啦，咁咧就我哋講過啊 Tammy Buckworth 咧，咁咧就曾經去到嗱呢個咧呢位議員啊 Tammy 啦，咁啊即係相當之出名，大家知啦。咁啊啱啱咧先去咗咧台北啊，咁咧就走一轉，咁啊同埋咧宣布啊，咁啊美國咧送贈呢個嘅75萬支嘅疫苗咧就俾咧台北啊台灣嘅政府啦。咁啊，所以咧，就咪講到 Tammy 咧都有嚟到睇啊 MQ-25 啊，咁啊2020年嗰陣時啊，咁啊應該係 Christmas 附近啲時間啦，咁就過去咧睇佢咧就做一個測試嘅，咁啊當時都係呢一部啊 MQ-25 嘅呢一部嘅 T1，咁咧就當時啊加咗咧嗰個 ARS 啊，即係我哋講個空中加油站啊嚇，咁啊空中加油站咧都係用翻咧就即嗰度航空咧嗰個嘅空中加油站，咁啊當時嘅試飛嚇，咁咧就亦都試到咧就可以空中飛行大概30個鐘嘅能力，咁呢個咧都係對版嘅。咁啊，講起啦，呢個咧嘅 MQ-25 咧，今次咧除咗咧測試咧呢個嘅入油嘅情況之外啦嚇，咁亦都要測試咧佢哋做編隊嘅情況啊，咁咧就包括咧咁啊兩者之間嘅距離啦，咁啊今次咧嘅測試咧兩者之間距離咧大概去到咧20英尺啊，咁你見咧都 OK 近嘅，即係咧7米都唔夠噶，咁咧就要測試咧，我哋講過咧就包括咧嗰個嘅追套啦。咁咧就同埋咧 MQ 即系 MQ-25 后面嗰个拖住个篮个追套啦，咁同埋咧就后面部机咧个加油个探头咧连埋嘅时候啦，嗰个运作嘅情况啦，咁啊主要亦都要测试到咧两部飞机啊个飞行咧嘅高度吓，咁啊测试咧都要咧去全部咧去睇好多唔同嘅 parameters 吓，都要咧全部加埋晒去睇嘅。咁基本上啊，即系你见咧今次咧嗰个即系佢哋都几满意嘅。今次咧整体嗰个性能上啊，咁啊亦暂时都亦唔见到咧啲咩大问题咧走出嚟嘅。咁啊亦都咁讲啦，咁咧就呢个 MQ-25 啊，咁啊嚟紧咧仲会做咧好多唔同嘅测试咧去做咧嗰个情况。咁啊包括有啲数据咧，大家需要注意嘅，例如咧就系嗰个嘅空气嘅尾流嘅影响啊，即系例如话前面部 MQ-25 咧有冇机会制造到呢个嘅空气嘅尾流会干扰到啊？呢个嘅超大黄蜂咧嗰个嘅运作啦，咁啊照计咧，咁咧就我哋讲雨管加油咧个情况，咁啊如果咧大型机啊雨管加油情况咧，其实双方咧个 contact 上嚟讲咧就大家都会比较舒服嘅，咁但系今次咧去到 MQ-25 咧呢部细好多嘅情况啊，咁啊都要测试啦，究竟佢有冇机会影响到咧超级大黄蜂啊嗰个嘅操作性能啊个飞控上咧嗰个问题嘅，咁啊讲起咧无人机嘅加油啦，咁啊当然咧 MQ-25 咧其实就唔系咧第一部嚟嘅。咁啊，早少少嘅時候咧，如果大家有印象咧，咁咧就喺呢個嘅Northrop Grumman 咧，嗰時佢哋有一部嘅機嘅，咁嗰部咧就我哋成日講咧呢個嘅X47B 啊，咁啊呢部嘢咧當時大家咧都相當睇好嘅，因為咧 X47B 咧其實當時嘅演練咧嚇，咁咧就即係可以喺航母艦上面咧，咁啊用 AI 咧自己過噶嘛，咁啊非常之勁嘅，咁啊除咗咧 AI 可以咧喺航母艦上面咧就自主降落咁犀利之外咧。
亦都咧曾經做過咧呢個嘅無人機嘅加油嘅情況。咁當時點咧？當時咧就 X-47B 啦，咁咧就飛喺空中啦。咁啊，然之後咧就同翻咧另一部啊，即係你見呢707嘅客機嘅，咁啊同佢咧做咗一次咧嘅空中加油咧個狀況嘅。咁所以咧整件事咧睇落去咧係相當之 amazing 嘅啊！咁你會見到啦，呢個位置咧，咁咧就做咗一次嘅空中加油。咁啊，都可以算系啦，即系第一次咧无人机啊，咁咧就喺空中咧就受油嘅。咁啊，跟住咧就如果你要再数早啲都有嘅，咁啊就 DARPA 啦吓，咁啊亦都有过咧当年一个嘅自主高空加油计划吓，咁啊当年都系好突破嘅。佢玩到点咧？咁啊玩咗两部无人机加油，咁啊两部咩无人机咧？大家都知嘅就 RQ-4 啊，即系我哋讲全球鹰啊。咁啊 Global Hawk 咧两架自己连接。然之后咧就两架咧喺空中飞，咁啊都系算系一个创举嚟噶。咁啊亦都咧当时就已经去测试下，即系咧我哋讲嗰个空中嗰个缆啦吓，同埋咧前面个探头啦，即系嗰个锥啊，个尾锥同埋个探头咧嗰个嘅位置 fit 唔 fit 啊情况。咁啊发觉啦吓，无人机咧都 OK 喎。咁啊所以咧今次你见 MQ-25 啦吓，咁咧就呢个测试咧就都系有之前啲前辈咧有呢个保证嘅情况嘅。MQ-25 啦，今次咧呢个嘅加油啦，咁啊系整个 T1 嘅测试入面咧嘅第26次啊 total，咁啊嚟紧会更加多嘅，咁啊我哋讲过啦，航空母舰啊，佢本身个引擎测试啊，或者即系甲板上面嘅处理都会做啦，咁啊嚟紧咧，即系我哋如果去讲咧操作咧呢一架 MQ-25 嘅航母系边架咧，咁啊噔噔噔噔就系呢个嘅 CVN-77 啊，我哋成日讲嘅部署号啊。大家见咧，部署号都好似好少咧，将佢咧摆出海外调动啊。咁啊，今年夏天咧，咁啊，部署号都唔再懒得噶啦，应该咧都系要喐噶啦。因为咧，你见啦，好多项目都跪咗喺度噶啦嘛。咁啊，嚟紧咧，包括咧，你见啦吓，尼米兹咧经常性咁出击啦。咁啊，亦都见到咧呢个艾森豪威尔咧，咁啊7月份咧都要走佬嘅。咁啊，翻去咧呢个嘅莫福克军港啊嘛。咁所以部署号咧，你点都好咧，你都要出嚟噶啦。咁所以咧嚟紧啦，MQ-25，大家会见到咧喺部署号上面咧，布置嘅吓。咁亦都讲起啦，就即系呢一个咧，我哋讲无人机啊加油啊。咁啊，无人机加油咧有个好处，第一就唔需要咧令到咧 FA-18E 同埋 FA-18F 咧经常性咧要做咧呢种嘅 buddy 啊，即系我哋成日讲咧呢个空中加油嘅状况，其实就好冇阴功嘅，因为咧你每一次咧都用超导航风咧做空中加油嘅时候咧。其实你都系损耗紧佢哋飞机嘅寿命嘅，咁啊除咗损耗个飞机嘅寿命啦，即系要加强咗个维护嘅动作啦、成本之外咧，亦都某程度上咧削弱咗啊，即系呢个航空母舰咧呢个舰载机嘅战斗力嘅，因为你经常性都要 ready 定一啲 buddy 喺度嘛，咁啊所以咧，有时你上面几多部飞机咧，下面咧个 buddy 咧个数量都唔会太少啦，系咪？咁啊随时啊，咁啊候命咧帮助你咧做呢个嘅伙伴加油，咁所以咧某程度上啊，国内嘅说法就话伙伴加油咧。系可以加强啊，即系咧你嗰个嘅进攻嘅情况咧，我哋就不表认同嘅。咁我哋觉得咧呢样咧就唔系一个即系合理嘅部署嘅情况咯。咁啊只能够当啊，即系呢一种咧，伙伴嘅空中加油咧系紧急咧加油嘅情况。咁通常都系咧就翻去咧航母嘅时候唔够油啊，咁啊先出动到咧呢个 buddy 啊，咁咧就呢个嘅伙伴加油嘅情况啦。咁啊所以咧 MQ-25 咧出现咗咧就唔需要有呢个 buddy 加油。咁啊，更好嘅地方咧，就在于 MQ-25 咧专做呢样嘢啦，同埋咧佢啊真系隐形噶啦。咁啊，甚至乎将来咧会俾佢做一啲咧，我哋讲情监侦嘅，即系情报监视侦察嘅任务咧，会俾佢做埋噶吓。咁啊，应该咧会有更加多嘅任务啦。咁啊，有少少似以前我哋讲个 U-Class 咧呢个嘅波音嗰阵时咧参加嘅呢一个嘅打击嘅计划吓。咁但系我哋估啦，即系 MQ-25 咧，大家睇个样咧咁 cute 啫，应该咧都冇乜战斗力噶啦。咁所以咧，應該都唔會俾佢做啲咧好複雜嘅任務嘅。我哋相信咧，都係做啲咧搏腳式嘅位置啦吓，咁甚至乎，我覺得佢將來有機會咧，好似做緊 XQ-58A 啦，或者啊，即係我哋講 U2 嗰啲工作，就係幫咧 F-22 同 F-35 咧中間有做過中繼嘅。咁咧就可能啊，就幫手咧就串通呢兩架第五代戰機啦咁樣。咁好多啲任務咧，我相信咧都可以咧就再外加俾佢咧都 OK 嘅。咁咧，我哋亦都要講到啦，就係 MQ-25 啦。其實咧，佢而家呢個情況咧，就係好幫到手咧，拓展到咧就呢個嘅海軍艦載機啊。咁咧，佢咧嗰個攻擊咧嗰個範圍嘅，咁攻擊個範圍咧，而家咧個尷尬位咧就在於咧，我哋講到咧超級大黃蜂咧，同埋咧就呢個嘅 FF-35C 啊。
嗱，我哋讲到 F-35C 啦吓，咁啊最新嘅海军舰载机咧，佢嗰个嘅攻击嘅能力咧就会比较好啦。咁啊，佢个攻击范围咧，我哋去估计啦，佢大概啊，佢可以去到咧1,100公里左右啦。咁啊，算系比较长距离嘅。但有时我哋保守啲估咧，就可能挨住咧950至1,000公里咧呢、这个嘅作战半径。咁、这、呢个作战半径咧，你话好唔好过大黄蜂咧？其实都好过嘅。切利切嗰大黄蜂咧。佢嗰個作戰能力咧，就應該咧係會再低少少，咁啊，即係你預可能係800公里左右，咁啊，甚至乎有啲人話係大概750咁樣啦嚇情況。咁但 anyway 咧，你會見到咧，如果嚟緊咧，我哋講切割大黃蜂再配上 F-35C 咧，去對啊，尤其是佢哋嘅假想敵嘅中國咧，去作出咧呢個嘅攻擊嘅情況咧，咁啊會比較力有不逮。咁啊，主要原因咧就在於咧呢個嘅中國發展呢個 A2AD 啦嚇呢個戰術。咁啊，好多咧，我哋成日讲咧，anti ship 嘅 ballistic missile ASBM，咁咧就呢一种嘅弹道导弹咧攻击啊航空母舰啦，咁大家听过啦。咁你唔好理佢系咪靠客啦，咁啊照计啊，佢最短嘅射程嘅距离啊，射击距离都讲紧系1,000英里嘅，咁啊即系大概1,600公里左右啦。咁啊航空母舰基本上咧完全进入咗呢个范围嘅。咁啊，理论上啦，咁啊如果对方打击咧，仲可以用咧东风26B 啦，但系东风26B 咧，理论上啊。去做咧航母攻擊嘅情況應該會比較低嘅，個原因咧因為東風26B 咧佢嗰個造價會比較貴啦，咁所以咧就佢嗰個嘅數量應該會比較少，而東風有一啲咧就擺明係打航母艦噶啦，咁啊所以咧佢咧嗰個生產咗上咧就可能會製造翻多少少，咁當然啦，而家咧個數量就未明嘅，但我哋估都大概200飛或者係多少少，咁啊東風21D 咧佢個發射車咧我嘅記憶中咧係比較多嘅。咁所以咧，佢配彈咧成二啦嚇，咁啊，所以咧，我相信咧，佢個位咧應該係咧攻擊航空母艦嘅主力啦。咁啊，如果佢計數計到咁嘅話咧，咁你就要明白咧，而家咧嗰個嘅 MQ-25 咧，究竟對咧航空母艦啊，甚至乎咧艦載機咧有啲咩嘅啟示啦。首先咧，我哋講到咧 MQ-25 啊，佢本身咧有個功能嘅，就係、是、大概咧佢加有個 range 可以去到900公里以外。咁即系你预啦，佢喺母舰之外咧，大概飞咧900公里，咁啊随时为咧附近嘅舰载机咧就做咧呢个嘅加油嘅服务吓。咁咧佢咧，如果大家咁计啦，即系如果佢可以咧前出咧900公里嘅话咧，咁即系航空母舰咧又可以咧唔需要咧咁近啊，咁贴近咧中国嘅情况。好啦，咁而家我哋计翻 F-35C 啊，佢咧嗰个嘅进击嘅范围啊，佢个进击范围咧，我哋假设系以1,000公里啊咁计啦。咁即系话咧，如果佢前出1,000公里，然之后要翻嚟，理论上咧，如果佢就咁咧1,000公里攻击嘅时候咧，佢就应该咧距离大陆嘅机会咧，咁啊令到航空母舰就要贴近中国噶。咁啊，但系如果有咗交机之后啦，咁啊交机咧前出起飞啦吓，咁啊大概咧7至800公里嗰啲位就等你啦。咁咧你咧就大概咧去到1,000公里之前，临攻击之前就做一次空中加油啦。然之后咧就可以令到你啦，我相信啊，如果唔遇上敌机咧，就当然可以入啲啦。如果唔系咧，遇上敌机咧就需要前斗。咁但我哋都估啦，第五代战机都系唔使前斗嘅，所以咧啲油可以去尽少少。咁所以咧就加一次油咧，又可以咧向前咧增加大概600公里左右个射程。咁即系话咧，应该咧 F-35C 力量倍增咧，可以咧由咧大概1,000公里挨住咧，可以咧去到大概1,600公里嘅作战半径啊。咁啊，1,600公里嘅作战半径就拍得住咧，我哋讲苏-27 啊，Flanker 咧呢个家族嘅系列噶咯。1,600公里咧就啱啱好啊，理论上啊就够咧克服咧我哋讲咧呢个嘅航空母舰杀手啊，呢个嘅东风21D 咧个攻击范围嘅。咁所以航母咧有权啊可以喺咧1,600公里以外啊，咁咧就喺免于咧呢个嘅东风21D 嘅飞弹威胁之下咧就进行作战嘅。咁所以咧嗱条数就咁计噶啦，咁大家就明白。咁咧就點解咧？我哋講咧 F-35C 再配上咧呢個 MQ-25 咧，事實上咧都係咧美國海軍咧依家解決咧中國其中一個 A2AD 一個比較頭痛嘅問題。咁啊，中國如果咧堅持咧要用 A2AD 咧攻擊咧美國嘅航母嘅話咧，佢就要改變戰術啦。咁啊，即係話咧東風21D 咧隨時因為呢一個戰術咧就被咧廢棄嘅。咁啊，被逼啊要再將東風21D 咧呢種嘅飛彈咧再 upgrade 咧。咁啊，成為咗一個咧個射程咧，要比咧1,600公里更加遠嘅一個反艦嘅彈道導彈啊。咁啊，即係其中一個東風26B 咧，或者佢哋需要啲時間咧，再研發一種咧新型少少嘅飛彈啊。咁啊，介乎喺咧東風21D 同埋咧呢個嘅東風26B 中間咧個射程左右。咁啊，呢種嘅研發咧，咁啊當然會去耗費對方嘅資源啊，咁嘅情況嘅。所以咧，我哋能夠預測咧嚟緊啊，咁咧就 CVN-70 啊，即係我哋講咧呢個嘅。
卡爾文森號上面咧，咁啊已經開始咧部署咧就呢個 F-35C，而咧嚟緊咧大量嘅艦艇咧上面咧都係咁噶啦，就係咧你會見到 F-35C，又會見到咧超級大黃蜂呢個情況嚇。咁啊就當然啦，超級大黃蜂咧理論上啊，佢咧就如果有呢個嘅 MQ-25咧，都可以咧加長咗佢距離啦，咁可能咧挨住咧大概咧1000至1200公里咧嗰個作戰半徑啊，咁啊可能咧就可以對啲咧其他嘅攻擊範圍，例如咧中東啊或者去到北約嘅時候啦，咁啊如果真係要去做到深入啲嘅攻擊時候咧，就可能要出動到咧即係個只腳長啲嘅呢個嘅 F-35C 就做呢個先頭部隊啊，咁啊攻擊咗咧一啲嘅防空嘅陣地啦、防空嘅導彈啦、防空嘅雷達啦呢啲咁嘅位置，然之後咧就再出動到咧。即嗰度黃蜂啊，咁啊，及後咧做啲卡車嘅任務啦，咁啊不停咁樣轟炸啲咧高價值嘅目標啊，咁所以咧就呢一個咧 MQ-25咧，事實上啊，咁啊即係佢咧個意義都非凡嘅。咁咧亦都係啦，本身咧就係就住咧即係中國嘅 A2AD 咧嚟設計嘅，咁啊包括佢本身自己都隱形啦嚇，咁啊所以咧就即係個低可視度咧就冇咁容易俾對方發現，甚至乎可以某程度上 share 到一定嘅情感偵嘅能力啊。咁啊 share 到少少咧，我哋成日講咧普通嘅無人機嘅工作啦，例如 MQ-9B 啦，或者我哋講 MQ-4C 啊、RQ-4啊嗰啲咧，空中嘅偵察啊，或者我哋嘅 surveillance 呢一個作用嘅。好啊，咁啊呢一節嚇，咁咧就咁上下啦。咁啊大家咧就可以咧幫手睇下廣告，幫下手啦。咁啊近排咧 like 數咧又上升啊，真係多謝晒大家。咁啊所以啲片應該會推翻頭少少，而啲收視又好似真係好啲喎。咁呢個咧真係咧大家努力嚟嘅呢個啊，咁即係多謝大家。咁另外咧就可以咧訂我哋嘅 Patreon 會員頻道啦，咁30蚊價錢啊，冇支援到咧我哋廣東話軍事文化呢嘅發展嘅。咁另外咧，如果可以咧，就可以咧課金啦嚇。咁我哋咧有呢個嘅恒生銀行啦、PayMe 咧同埋轉數快㗎。咁啊，即係大家可以咧多多益善咧，少少無愧㗎。咁另外咧就記得多啲 comment 啦。咁啊近期咧咁有5毛真係極少㗎啦，有都好快俾我鏟走㗎。所以咧而家咧都係自己人嚟嘅，基本上咧都係嗱有簡體字嘅朋友，但係唔緊要㗎嚇。咁啊亦都有咧可能係偏好咧即係中國軍備嘅人士啦，咁樣其實都冇問題嘅。你有 ground 咧其實就得㗎啦。咁但係當然啦，錯誤嘅資訊咧喺呢度就唔受歡迎㗎。咁啊錯誤嘅歷史觀亦都唔受歡迎嘅。咁啊我哋都係啊，即係接受一啲正確嘅歷史啦、正確嘅價值啦嘅頻道啊。咁啊所以咧就即係。有時候啲交友嗰啲咧，唔知點解會出現嘅，咁我都會盡快 delete 噶，咁啊，所以咧大家都幫幫手啦嚇，咁有啲咩特別嘢我睇唔到，你就同我舉報啦，咁我都會盡快處理嘅。咁啊，另外啦嚇，咁啊，我哋咧就個台咧都嚟緊有機會推出一啲嘅新嘅節目嚇，節目名同埋節目嘅類型咧，我暫時賣個關子先，咁啊，我哋咧會有一個主持咧就為我哋準備嘅，咁咧就我相信咧公布咗大家都會開心嘅，咁咧就呢個節目咧。我哋都係啲時間要籌備下嘅，咁啊資料性嘅嘢咧就都十分之多，咁啊我相信咧就同我哋平時軍報戲言咧做嘅節目咧個風格就會有少少唔同，咁啊偏向咧走呢個嘅輕鬆嘅路線嚇，咁啊所以咧就大家都係 expect 啦，咁啊幾特別嘅呢個題材啊，咁軟性少少咧就冇我哋平時咧軍報戲言咁 hardcore 呢啲嘅資料嘅，咁啊大家可以期待下啦，咁啊再過多我諗下個禮拜可能大家又會知多少少。即係關於下個節目嘅性質啊、節目名啊、主持啊、內容啊等等嘅資料啊，咁大家俾啲耐性。好啊，咁我哋節目主持 Larry 啊，咁我哋咧就喺下一節嘅世界防衞消息咧再見啦，拜拜。